呢排我食咗好多好嘢，有 BBQ 有 buffet，好彩都冇肥到咋。唔係喎，我見到你個肚腩仔都突咗出嚟喎。冇啊，我尋日度過都冇肥到，我啲衫仲啱着喎。度寸要肥咗1寸先度到㗎。我有個更加準確嘅方法就係跑步去 feel 啦。跑步？係啊，因為肚腩咧全身最容易肥嘅位，一跑步就會震下震下。係喎。係啊，所以肚腩絕對係一個警號。今次我介紹嘅好嘢係一支專減肚腩嘅消脂產品。Eunice，你有冇用過一啲咧話可以消脂嘅消脂 gel 咧？有啊。咁你有冇留意佢哋用咩成分消脂啊？都係辣椒啊、薑嗰啲咯。但係我就認為薑同埋辣椒咧根本就消唔到脂嘅，因為呢兩種成分咧只係會令到皮膚發熱，就算淨係搽一手踭冇脂肪嘅位都會發熱。又係喎。所以今次我介紹係一支我用過而且真正消到脂嘅消脂產品。哦，我朋友都有用過呢隻喎。佢冇辣椒嘅成分，唔會刺激皮膚，而且仲會幫你即時消脂添。點樣即時消脂啊？因為消腩 gel 有個特點，佢係用水導入嘅，透過毛孔滲入脂肪層，所以咧沖完涼嘅效果係特別好㗎。我都想試下啊。好啊。搽法咧其實就好簡單，如果搽肚咧就係坐喺度咁搽，因為咧可以做埋通便推拿，以自己嘅順時針方向推。咁通常要推幾耐㗎？其實推到吸收晒就得啦。依家咁樣差唔多啦。開始有啲暖暖地喎，都幾快有效果。可唔可以搽埋手臂㗎？可以，佢係專針對巴大肉同埋肚腩嘅。用毛巾抹下先。由肩向掌推。好好啊，因為咧佢可以減埋啲巴大肉，同埋如果你食減肥丸嘅話，唔可以針對咁減。呢個都係佢效果好嘅原因。有啲朋友問過我，佢大髀位好肥，搽埋大髀又得唔得呢？係咯，得唔得啊？我就覺得唔好啦，因為你每個部位嘅組織問題都唔同，就好似包面、肚腩仔同埋水腫腳已經係3個好唔同嘅問題，所以一定要用到針對性嘅產品。好認同。我肚腩熱過手臂好多，係咪因為肚腩脂肪多呢？係啊，脂肪越多咧就會越熱。依家係咪有啲吉吉地嘅感覺呢？係啊，咁用幾耐有效？而我自己計咧，用咗2個星期左右就減咗1寸半到。咁如果想快啲咧，就可以包保鮮紙或者跑步。咁有冇效啊？又幾好喎！我覺得跑步最有效，嗰次排汗比平時多咗1倍啊！嗰次搞到我成個肚都係汗啊！1個星期減咗成寸。哇，咁好！但係我好唔想做運動喎。